芬姐分享呢個咧就係西米紅豆粽啊，Q Q 彈彈，好好食噶。西米紅豆沙第一個關鍵就係要煲呢啲紅豆啦。我哋琴晚咧已經浸好咗啲紅豆，今日咧煲到佢爛，落啲糖落去，嗱1磚啦，5磚糖先。好啦，你睇依家煲咗1個鐘頭多啲，全部啲紅豆一粒粒。好啦，我哋點咧？攞隻細密密嘅篩下，咧就變咗啲水流晒咧，就剩翻啲紅豆喺度噶啦。有啲人咧中意蒸嘅，你可以蒸嚇。啊，呢度咧2斤嘅水，呢度咧就係2斤嘅西米。好啦，嗱啲水滾啦。好啦，呢度咧將2斤嘅西米，我就中意咁倒埋落去。煮一煮啲西米咧就好包好多啦。嗱，而家咧可以熄火啦。呢個時候咧加埋呢啲砂糖落去，呢度咧就係82克嘅砂糖，啲砂糖溶咧又可以化水。呢個時候咧落咗呢度50克嘅靚生油，倒啲生油喺度嘅作用咧就等佢唔好黐得咁緊。嗱，砂糖生油擠咗落去之後，咗啦嗱，依家咁整好晒啦。我哋一陣間就可以滗落去包啦。處理咗呢個西米，啲紅豆咧煲咗有糖喺度，好甜嘅。我哋咧先將呢個西米攤咗佢落先。最重點就係呢啲豆沙，整得好，處理得好唔好食。再雞雞一撇落去，咁啊又係咁樣去包，細細隻就得啦呢啲。嗱，呢啲好骨子，好細隻。嗱，中唔中意呢啲咁細細隻啊？西米粽咧已經包好咗啦，但係咧，有長有短啦，個個人包唔同啦。擠落去，我哋咁樣去煲佢1個鐘頭，再焗住下佢一陣。西米粽好簡單咋，係啊。嗱，呢啲咧就係咩啊？紅豆啊，西米攤到咗之後啊，煙煙韌韌，仲好食啊！擠咗喺雪櫃咧，而家我哋攞出嚟睇有冇翻車先。嗱，呢啲就係芬姐包噶啦，嚿都係咁靚。嚟。煙煙韌韌啦，一陣間俾佢哋試下哈。嚟 QQ 彈彈嘅西米，大家中唔中意食？如果中意嘅，俾個心心芬姐啦，記得收藏啊！第日你嘅仔仔孫孫都可以自己做嘅。麻辣，把它醬到。